三花智控咯，機器人概念股啊都叫做。呢個係佢講嘅啫嚇，佢而家未做到個機器人出嚟嚇，咁唔係淨係佢講啊嚇，仲有譬如話美的都講㗎，大家都係做咩啊？大家都係做屬於冷氣用嘅熱處理器，咁啊2050咧佢做埋呢一個叫做咧 four-way valve， 即係喺嗰個熱控系統或者冷氣入邊嗰個系統嚟講咧，佢係做埋呢啲嘢，仲咪做埋個 heat pump 嘅。但係如果你俾佢市值嚟講，美的啊更加比佢市值大添啦，美的嘅市值係佢嘅3倍幾添啦，咁所以嗱大家都係屬於做冷氣機出身嘅，咁啊2050咧仲係做埋一啲汽車嘅零件添，佢只不過話啊人形機器人好似係一個潮流喎，我哋又嚟試下做啦咁解嘅啫，咁所以係佢嘅副業，唔係佢嘅主業。美的嚟講嘅市值係佢嘅3倍幾啦，咁點解你唔買美的咧？咁所以你要記住，機械人咧係燒錢嘅行業嚟㗎，未來呢2-3年你做到出嚟咧，你都係蝕錢㗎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穩穩陣陣咧，我就寧願揀美的啦。如果你係諗住大家都係發展人形機械人，我覺得美的嗰個財政方面嚟講，實力遠遠高過呢個三花淡奶2050嘅。